你听锣鼓响一片，声声送旧年。你看大众多欢庆，个个乐绵绵。欢呼声，歌乐声，响彻凌霄殿。齐声恭祝你有个欢乐年，个个冇舞共欢庆。 声共欢宴，哎呀，走音添。杯杯要声共欢宴，年年欢乐欢乐年年。OK，哇哦，虽然 upload 呢条片咧，应该系只系年廿八我廿九系啦。OK，咁但系咧，都同各位上升或者系太阳八羊座嘅朋友们咧，讲声新春进步，身体健康，如意吉祥嘅。好啦。 咁誒嚟到呢個正月啦，咁你哋嘅運勢會如何咧？OK，係啦，咁咧就誒先苦後唔係，sorry 先，唉咁、哎、樣講好似好衰咁，但係誒、呃、即係我見到係啦，應該咁樣講啦。如果誒、呃、根據星圖咧，其實佢就冇話係邊個先邊個後嘅。OK，唔係不過不唔係不過睇翻嗰啲角度、嗰啲位置、嗰啲先後都其實真係係先甜後苦嘅，係啦 <laughs>。咁但係根據翻我。 成日都話啦，我睇即係我我做星運係過三關咁嘛，係咪先？塔羅星象跟住再睇翻上一期，OK 係啦。咁但係如果睇塔羅嗰個時間嗰、那個 spread 咧，咁都真係先甜後苦嘅。OK，咁、嗯嗯、我想話咧，喺一啲人群堆裏邊咧，會識到誒誒好緊密嘅對象咯。係啦，總之喺誒、呃、一班朋友啊，或者總之喺一大扎人裏邊咧，OK 就會誒。呃 識到即係有機會，甚至係識到一啲嗯、um, life long life long partner 啦，係啦，OK 係啦，或者係一啲嗯誒商業合作伙伴啊，或者做其他什麼合作啊，或者係一啲 s o u m a t e 啊，OK 靈魂伴侶啊，或者係一啲好好 close 好 close 嘅朋友啊，諸如此類啦，OK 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正所謂成也燒學，敗也燒學。其實一開始點解會咁容易去 touch 呢個火花咧？要多謝翻你哋。Oh s h y o k 哎呀～

誒白羊嘅一個性格啦，OK 係啦，你哋係好誒直接嘅，好熱情嘅，熱情奔放嘅，熱情如火嘅，OK 咁誒好容易同大家就攬頭攬頸嘅，OK 咁但係敗也燒學就係因為之後咧就會好容易就誒，因為你哋有時有啲衝動，有啲太過直率咧，咁就去誒令到人哋都有少少腳步啊，令到人哋有少少驚咗你哋，覺得你哋黐線嘅咁樣嘅 OK 啦，我哋望望一望星象，發生乜嘢事？ O.K. 嗱，誒、呃、好嘅嗰個能量咧，你望翻啦，誒、呃、你哋嘅公主星誒、呃、火星啦，O.K. 喺射手十四度都一個誒、呃，即係有有上位嘅位置啦，O.K. 係啦，咁、嗯、其實幾舒服嘅，O.K. 係啦，咁咧佢就六分緊喺誒水瓶座十三度嘅嗰粒水星。 OK，係啦，咁所以點解喺人群堆裏邊，你哋會容易識到一啲好正嘅朋友，係啦，一開始係好投契嘅，咁但係之後咧就誒望翻你哋，同時咧亦都係四分緊，OK，係啦，咁就誒。嗯 喺诶双鱼座啦，OK，分别系十三同埋十六度嘅金星同埋海王星系啦，咁所以其实咧诶、mm. 呃、注意一下自己嘅嗰个性格咯，将自己嗰个优点放大啲系啦，咁但系尽量咧要将自己嘅嗰个缺点收细啲，OK 系啦，唔好之后去吓怕咗别人系啦，咁诶、嗯呃、如果系可以去诶、呃、做到呢、這个诶。呃 被空吹吉嘅行為咧，其實我相信你哋嘅嗰個關係係可以比較長久嘅，OK？因為尤其是要睇下即係而家嚇，即係嗰啲土命土命星嘅一啲誒、嗯、位置啦，OK？係啦，咁誒然後係咯，土命我喺之前都誒、呃、已經大書特書啦，因為个盒呢個土命合咧係 n 年一遇嘅，OK？咁、嗯、我亦都嚟緊喺我嘅誒 live 啦，大家密切留意下啦，喺誒二零二零。 嗰個開運秘笈係啦，會 live 直,直播就講嘅係啦，都會再次去講多次，即係根據呢啲土命啊，咁去講下對香港成個影響啦。OK，咁同埋十二星座咧，每個人要去留意下啲乜嘢嘅係啦。咁誒，請大家密切留意，同埋最後講多一次，新春進步，身體健康，如意吉祥。